嗰隻又想同佢玩。Hello，講嘢。你好啊。喂，你好啊。你叫咩名啊？你叫咩名 ？Hello 啊。你叫咩名？你係咪怕醜啊？你叫係咪怕醜先？識嘅，佢識嘅，佢頭先講 hello 㗎。hello，hello 啊 ，hello。嚇！我而家同你講，佢唔睬我。喂，佢頭先講下，喂點樣啊？你係男定女嚟㗎？喂。係啊，你要唔要上膊頭啊？你叫咩名啊？膊頭啊！哎呀，佢識聽。你上膊頭啊？上膊頭好唔好啊？要唔要上膊頭啊？係咪擺隻手佢就過嚟㗎啦？係啊。我不過我嘅找到嗰隻手啊，我驚啊！我唔使嘅，唔使嘅。關少少。係啊。企膊頭啊！膊頭要唔要企啊？睇住慳佢。我陣間先翻嚟同你玩下。係啊係啊。哎，你好啊，係咪女仔嚟㗎你啊？你好啊。做咩你咁唔開心嘅？你擰住面嘅，個個都喺度玩。喂，我叫你啊，你做咩唔開心啊？係咪冇人錫你啊？我陣間翻嚟同你講嘢嚇。做咩咁勞氣啊，小朋友？喂，你做咩咁勞氣嘅，小朋友？抱你好唔好啊？今日星期四，哎呀，唔好亂講嘢。上次條影片，我將人哋一對母女講成母女咧，又俾人哋話。誒，翻去睇下先。你做咩咁唔開心啊？你做咩擰住面啊？係咪冇人錫你啊？個個都咁開心，你唔開心嘅點解？點解你咁唔開心啊？啊？點樣啊？我追翻嚟啊！哇，粉紅色嘅喎呢個。呢條鏈棘住咗佢行路啊！係棘住咗，係咪棘住咗？唔知喎，呢個棘住嘅。我冇唔係。喂，阿靚女喺度啊！阿靚女喺度。棘住咗。哎呀，好得意喎！你睇佢。佢兩隻唔同嘅喎，呢兩隻唔係一個種嚟嘅嗬。係咯。唔同嘅。好似話棘咗條鏈啊，靚女。喂，佢同佢玩，佢唔同佢玩喎。唔係啊，呷醋㗎佢哋。呷醋啊？係啊，阿靚女佢哋係咪好呷醋㗎？會呷醋。佢兩個唔會喎。唔會啊？唔會啊？唔會啊？呢個。因為可能你哋行埋嚟咧，佢中意黐住人啊，咁佢就會一齊行埋嚟咯。哦，佢唔中意。佢就唔係呷醋，佢中意人，係啊，佢想揾人一齊即係摸佢，唔食啊。喂，喂，係零零四四有隻唔開心啊！嗰隻咯，嗰隻咯，嗰隻唔開心咯，擰住面咯。唔係啊，佢瞓覺啊，佢出街係咁嘅。咩瞓覺？咁樣瞓覺？係佢係企喺度瞓嘅。企喺度瞓嘅咩？佢哋通常着真係企喺度，跟住個頭擺喺背上。哦。識唔識唱歌啊？佢哋 Hello 啊！Hello 啊！Hello 啊？Hello，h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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llo。佢又嚟傾偈。